咦？點解馬槽唔見咗個 BB 嘅？仔啊，見唔見耶穌仔啊？唔見喎。不過今年聖誕我一定收到聖誕禮物嘅啫。嚇？點解啊？你想要咩禮物啊？我想要 Galaxy A5 鋁合金26寸越野單車。爸爸未必買俾你㗎，咁貴，你又唔係咁乖。唉，我一早知你唔會買俾我㗎啦。咁你又話今年一定收到聖誕禮物？唔話你知。講我知啊，話俾我聽啊。好啦，我講俾你知啦，不過你唔好話俾媽咪聽喎。好啊。頭先啊，我同瑪利亞祈禱啊。祈咩啊？我同佢講，你個仔喺我手上，如果你唔送架單車俾我，你唔使自己攞翻個仔。攞把刀仔出嚟，攞埋耶穌出嚟。瑪利亞，今年我想中6合彩金多寶，如果唔係，我唔俾翻個仔你。